賭場係咁起，買樓唔道理，出街又塞車，派錢呃自己。澳門就是與別不同，澳門事唔知話你知，唔識我都識，麥烤滔滔識，澳門通通識。好，翻嚟，喂，頭先啊，聽你嘅故仔聽到一半啦，咁啊，可唔可以繼續話翻俾我聽嗰幅畫係咩？你唔好掉我人啦。呢幅畫咧，你冇話好多人嘅屋企都掛緊嘅，係毛像。哦，毛澤東嘅頭像。點知係咪Andy Warhol 版本5顏6色啊？定係話係一個好嚴肅？呢個只不過一個好嚴肅嘅，我哋平時最簡單見到嗰啲拱北的士司機擺喺度辟邪嗰隻。跟住咧。阿龍小姐咧，即時哇一聲嚇到個德國朋友死，個德國朋友咩事啊？阿龍小姐話：你知唔知呢個大魔頭殺咗幾多中國人，做咗幾多壞事啊？佢話我唔知喎，冇人講我聽喎，淨係知佢係革命家嚟嘅啫喎。即刻嗱臨咧就除咗嗰個毛像落嚟啊！哇！即係大家對於嗰種毛澤東嗰啲事咧，到今日為止而家仲係有人以為佢好偉大嘅領袖。我而家學校一樣咁洗人腦啫嘛。其實就好似神明咁樣嘅喎，建國內。係啊！我即係而家佢話台灣咧好多死僆仔咧都一樣唔知納粹德國幾衰嘅，仲係攞啲納粹德國嗰啲嘢黐喺個電單車度拉型啊，仲有納粹專門店賣埋晒咩歌林啊嗰類嗰啲咁樣嘅 logo 咧。但係呢啲嘢德國咧根本就唔會俾人會賣到啦。人哋德國係知道呢啲衰嘢就喺個市面上一定要打擊呢啲嘢噶嘛嚇。你以為革命咁開心啊？有時革命嗰啲嘢好邪惡咧，你即係人類係避免去犯呢啲錯誤。一講起革命，先講起套戲。係啊，嗰套戲啊真係幾好睇嘅。當然啦，因為如果嗰個原著小説講人性講得好深入，講成個法國革命嘅大時代點轉變啊，啲人啊嗰啲學生啊嗰啲民族幾咁熱血沸騰啊咁寫得好深入。你咪睇到好過癮。正啊！啲歌真係繞梁三日。我唔知點解近排咁鬼多好戲上嘅，王家衛拍咗10Q幾年嘅《一代宗師》又上啦。咁跟住落嚟頭先講少年派啦，係咯，少年派都係李安嘅巔峰之作啦。個個都解讀啦，有十幾廿個解釋方法啦，一套戲嚇。咁跟住落嚟嗰啲咩雲圖啊，跟住哇好多好戲真係。睇戲都睇到窮，大上海我都唔知睇唔睇好啊！真係睇完王家衛睇唔睇王晶好啊？而家諗緊。咁你唔睇都冇乜所謂嘅，遲啲你知啦，我哋咧國內咧雖然我頭先講傳媒好封閉啦，但係同時咧係某個方面啊好自由咧去睇戲嘅喎。咁又唔好咁講，其實咧佢係好多好快上畫嗰啲戲，即係網上面有得睇嗰啲戲咧，其實都係正版嚟嘅。佢係會有廣告要你夾硬 quick 啊，同埋咧要國內地區先睇到，澳門係要翻牆翻大陸睇嘅。唔使嘅，介紹呢樣嘅軟件啊，唔好呢度講啊，我遲啲講你聽下。好，支持正版，支持正版係。咁但係嗱，所以咧，其實我好中意入戲院睇戲嘅，因為始終都係有一個好大嘅大熒幕啦，有氣氛啦咁樣。同時間我都會諗，我對於呢個導演、對呢套戲、對呢個演員，其實係一種尊重嚟嘅。如果你覺得佢係一套戲係好戲的話，你有票房咁，你先至夠錢拍啲好戲啊嘛。咁鐵達尼號咁樣，我有個朋友，你冇可能冇睇過鐵達尼號。當年就係話我冇錢入場，我冇錢買飛入場，因為當時候澳門啲飛都俾人炒。今日上一年出 3D 版，我個朋友即刻叫我，喂，阿雷斯啊，係咪一齊去睇啊？當年你有冇入去睇？你梗係冇㗎啦。今年我哋重新回味翻，我哋可以睇翻呢個鐵達尼號。我哋對於呢個咁偉大嘅片，唔係入場。我自己嘅立場都覺得鐵達尼啊唔係咁偉大嘅。我覺得套係比較成功啲嘅商業片啫。商業片啦，係啦，啲個人口味啦，唔好講啦。咁但係我覺得睇戲咧係入戲院睇係至正宗嘅。咁到嚟家都係好多人都係始終中意拍拖又好，一家大細都好咁啊入戲院睇戲啦。醉翁之意不在酒啊嘛，有時睇戲。咁啊，大家有共同話題啊嚇。冇錯。你單身嘅嚇。努力啲咯，睇多啲戲咯。咁但係咧，我自己係超級大戲精，但係咧，我而家每次入去睇戲咧，我覺得好痛苦啊！永遠咧，有人咧。我想睇戲啊！多溝女啊！嗱，咁佢永遠咧，啲人咧都喺度大聲喺度講電話喎，用普通話嚟講電話，然之後咧。呼呼大睡，瞓到嗰嗰聲。我睇一代宗師隔離嗰條友真係打斜瞓到嗰嗰聲，係有鼻鼾嘅大佬。打要我睇戲，咁佢睇乜鬼啫？其實佢
佢睇戲之前佢冇睇故事大綱，冇睇導演叫做催眠大師王家衛咁樣，你睇佢啲戲，你知道你自己係可以醫到失眠嘅，咁唔好入場啦，係咪先？咁但係仲有就一啲細蚊仔喺啲戲院嗰度跑嚟跑去，一係喊。算好好㗎啦，你唔會成日聽喺香港啊，嗰啲咁嘅小朋友啊，點止喊啊，周街度大小二便遍地黃金㗎。就係啦，點解係講普通話嘅咧？講電話嗰陣時候，中途離場嗰啲又遮住人哋，佢又唔知道嘅喎。我覺得真係，唉！你冇聽阿19才子講咩？嗰種小農社會 DNA， 就算你有錢落得嚟港澳玩，都係撇唔甩㗎嘛。我已經去澳門最貴嘅戲院，我已經半夜3更去睇㗎啦，陰公。錢係買唔到品味嘅，對於佢哋嚟講。唉，即係我覺得唔係歧視啊，咁但係真係好影響到我睇戲。唔好話睇戲啦，就算係我行過去噴水池啊，想揾翻個澳門人都難啊！嚟家下晝。我唔知點解辦法㗎啦！而家我哋澳門嘅所謂嘅嗰啲咁嘅文化遺產啊，嗰類嘅所謂嘅旅遊景點，全部都係為其他人而設㗎啦。塞車唔緊要啊，塞人啊，大佬行路行唔到係咁㗎啦，促進消費係咪啊？創造就業啊嘛。嗱，大家有睇澳門新聞咧，都知道啦。其實我唔知你突然之間彈出咗好多舊區活化嘅建議啊！有兩個引號嘅，唔該。嗱，你荔枝碗又好啦，又話有船廠啊，又想重新活化吸引下啲遊客啦。然之後咧，阿婆井又話想做第二個議事亭前地咁樣啦。然之後咧，龍環葡韻咧又話要開啲乜嘢生態區又大工程喎。喂，澳門真係咁多地方要搞咩嚇？即係我覺得咧，其實嗰啲人咧，佢哋係咪中咗一種毒？呢種毒咧喺度惹翻嚟咧係冇得救嘅，嗰種叫咩毒咧？叫發展毒嚇，乜嘢都要去發展嘅。即係龍環葡韻呢個 case 真係嬲嘅。講起龍環葡韻啊，真係唔對啦。真係話晒黑面琵鷺啊，都係瀕危絕種嘅動物啦。而家其實而家工程啊都仲未開啊，嗰個已經有嗰個搞乜嘢？知唔知龍環葡韻搞緊乜嘢？好多人都唔知龍環葡韻而家搞緊乜嘢。嗱，咁我就簡單咁樣講幾句啦。有個生態學會咧，咁佢就之前咧開咗個向傳媒發出一個特稿啊，佢哋完成咗嗰個龍環葡韻區嗰個環境評估。咁咧佢哋就發現啦，嗰度嘅水質咧其實係國家標準嘅第5類嘅地表水，即係咧同最差最劣嘅5類水質嚟講咧，淨係差個級別嘅啫。即係一句講晒。佢啲水質已經變得好差㗎啦，咁但係咧，佢而家將會出台嘅計劃就係喺嗰度咧上整一個生態區，龍環葡韻5棟葡式建築對開嘅湖面咧就會收足5個生態池，咁啊同時咧嗰個種植水生植物啦。等，點嗰度好似天然嘅喎，點解要整個人工嘅嘢喺度？天然唔係啊，種晒荷花，啲荷花本來唔係嗰度㗎，嗰度本來係濕地嚟㗎，你仲有。濕地嘅夾硬種荷花喺度，繼續啊！係啊，03年之前大家記得都係啦，嘈咗好耐嘅就係路環嗰啲濕地無啦啦，而家變晒威尼奪人啊嗰啲咧。即係呢個意思，即係唔係話咧有片大森林斬晒嗰啲樹去，然後入邊種埋晒嗰啲咩玫瑰花咩成日咁啊叫綠化啦，係咪咁講？係啦，其實佢嗰個濕地本來係天然漚出嚟㗎啦，咁自然咧。喂，人哋山長水遠半個地球飛到嚟揾個地方企下啫，得2條魚 hea 2日都走㗎啦！你咁連人哋休息下嘅地方都冇，我而家幾慘啊！去到龍環葡韻荔園見到嗰啲鷺鳥啊，即係有唔同種類嘅鷺鳥塞埋咁慘過住劏房，係夾硬喺大貪山唔知幾多號下邊咁樣20幾30隻喺。幾棵樹林仔喺水間咁樣，其實冇辦法唔休憩。點解唔？因為你澳門點解會吸引到啲鷺鳥？我想解釋下先。澳門唔係吸引到好多鷺鳥，主要係香港嘅米埔。呢個南生圍嗰邊係吸引到最多嘅候鳥落到嚟香港邊棲息嘅。其實鷺鳥唔係白痴嘅，佢哋知道佢哋落錯位咧，俾人打死嘅。即係佢哋覺得呢兩個特區咧，啲人咧做嘢咧仲有啲品性。仲有啲叫做環保人士，即
即係呢，除咗兩個特區以外咧就冇喎。點解咁多路鳥經過香港？因為知道香港相對較安全。你試下行過飛過隔離10幾公里啊，死硬啊！咁當然啦，亦都係生態嗰個環境咧，係佢哋叫做勉強，而家都仲落到腳啦。嗱，跟住3月至到5月咧，又係鷺鳥個繁殖季節啦，又嚟啦。睇下嚇，其實每次咧都會有啲有心人咧去數一數啲數目。其實而家嗰個鷺鳥嘅數目咧係不停咁樣減少，再咁樣落去，人又住唔到，雀仔又企唔到，淨係掛住發展，係咁發展㗎啦。係啊，嗱咁呢個生態嘅問題啦。另外我哋作為澳門人，如果你唔使返工返學，你想喺澳門嗰度舒舒服服咁行，而家我見佢咁樣搞法，跑步啊，單人西灣湖跑步啊，跑步想唔使塞人用對腳行路啊都難啊，咁搞落去。驚第時烏煙瘴氣，整個咩夜市，整啲咩鹽酥雞味嗰度，哇！一路喺度陪住你跑啊！咪係咯，度度都變晒旅遊景點，度度都塞人嘅話，咁你邊度可以休憩啊？你老人家想行步路都冇，真係唔通入角子機場同你玩老虎機咩？係嘛？即係我會覺得咧，呢個澳門呢個民政總署咧，即係做邊樣就衰邊樣喎。係咁嚴重？即係做邊樣衰邊樣喎？有啲區咧原本係人口好密集嘅，比如嗰啲市集啊、二字街咁嘅地方，今日去到之後，哇！見到啲居民啊、嗰啲商鋪貼晒嗰啲標語，貼晒嗰啲橫額出嚟，哇！你整死嗰條5條街啦，話你喺度話節假當日啦，又話要取消啲咁乜嘢嗰啲咁嘅嘢，即係我覺得民政總署究竟係有冇同呢啲商販啊，佢有足夠嘅溝通，淨係憑佢哋自己一味認為嗰啲所謂學者、嗰啲所謂嘅城規師，係咪真係佢淨係信晒嗰啲人呢？其實下環街都係一樣，自從下環街市整咗之後，好多鋪頭下邊嗰啲係死晒嘅。係啦。我都覺得，即係呢個民政總署究竟為啲乜嘢？即係我唔知啦。我覺得當局有心 plan 出嚟嗰啲嘢咧，都係8成都係半桶水半天吊咁樣。之前都好多個案啦，你睇下嗰個咁樣嘅塔石廣場，你睇下嗰條咁嘅行車隧道，佢開頭講嘅同而家做嘅兩回事啦。你連嗰啲國慶啊，啲小學生啊，升旗都升到暈低啦，都曬到抽筋，完全唔適合澳門嘅自然環境嘅。即係呢個咁樣嘅無論文化局啊，或者係呢個嘅民政總署，佢哋咧，我諗抱有一種好似維多利亞總督嗰種思維。即係維多利亞總督咧，以前落到香港咧，總之見到小販人打㗎啦，小販人趕㗎啦。以前我哋呢啲小販最驚差佬去趕佢哋。點解咧？佢覺得小販啊，覺得呢啲咁嘅嘢咧覺得呢啲唔係文雅嘅嘢咧，佢哋就覺得唔高興嘅。佢覺得澳門啲文化遺產咧，應該要兩邊咧收咗好多歐陸式嘅建築啊、樹木啊、街燈啊、路面你鋪晒好多好靚嘅石，其實鋪咗啦而家。但係我覺得你覺得對於街道嘅美化有作用咩？即係好簡單，佢哋嘅思維就係用一種好典雅嘅嘢去諗緊一個澳門一個咁有歷史、一個咁中西交融，你以為係，其實實際上好多澳門嘅舊區就係好中國人地道嘅社區。佢哋淨係夾硬去整一啲嘢落去，就令到同一個區格格不入，影響到居民生活。最後一句，最後一句點啊？最後一句，原來得益嘅就係啲大財團、大商家。你包唔包容得到啊？你包唔包容啊？你包唔包容啊？你話以後我哋一條街咁死，你以後淨係幫襯啲超級市場，好似香港食環署咁樣佢哋對於嗰啲咩雪糕仔啊，嗰啲周街流動小販嗰啲雪糕咧打到不得了，但係對於嗰啲周街喺度壓晒嗰啲位嗰啲嘅 sell 寬頻啊、sell 電話嗰啲咁嘅推銷員就好包容㗎喎。即係你係咪想呢個社會以後變晒傾向晒大財團利益啊？講真，而家我哋眼前嘅澳門有幾多樣嘢係真嘅咧？好似全部都係做出嚟。你睇下望德堂區嗰啲或者關閘嗰啲咁嘅石仔地，大家超過20歲嘅都知道係重新鋪過出嚟噶嘛，唔係原裝嘅石仔地嚟噶嘛。你行下去天神巷，天神巷有啲後巷嘅，佢下邊嗰啲麻石地咧，就係以前白馬巷真正嘅地嚟噶啦。大家自己得閒咧撩入去睇下啦。而家鋪到嗰啲以為自己懶係靚先啊，跣到你趴喺度，老人家高危嗰啲地下咧係扮葡式咯，唔該。你一落雨，你唔好話一個電單車駛過，就算行都會可能會跣親。你着對波鞋啊，都會跣親啊。係靚嗰啲咧，仲要係。同埋就如果一個地區
淨係變得係旅遊景點，而冇當地居民生活嘅空間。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可悲嘅計時炸彈嚟嘅，將會積積聚聚嘅民憤呢，咁其實無處宣泄，我覺得真係計時炸彈嚟嘅呢個。即係計我哋澳門發生呢幾年發生咗咁多個事啦，咁亦都有一單事呢，其實都值得分享嘅。其實澳門嗰啲社團呢都好有責任嘅喎，因為呢，澳門啲政府部門呢，佢哋有時候做嗰啲，因為後邊有人撐腰，或者係有人唔表達意見，或者冇人表達意見，你被代表咗呢，佢哋就會做嘢㗎啦。其實我可以分享一件事啦。咁我住個屋企舊屋附近咧有間聖堂嘅，咁間聖堂咧都係文化遺產嚟㗎，好出名叫聖老靈座堂啦。咁聖老靈座堂咧前應該2年前左右啦，咁就民署就諗住喺度起一個垃圾站。但係起個垃圾站咧黐住個聖堂嘅喎，即係喺個聖堂嗰度咧嗰埲牆咧係挨住佢嘅喎，一個垃圾站啦，或者整到點咁樣咧發生咗一件事就係話民署話已經諮詢咗當地嘅居民意見㗎啦，然後先至起嘅。咦？之後居然咧嗰個堂區個神父咧就即刻覺得係被侮辱啊！點解咧？都冇問過我。跟住被代表號召教友簽名，簽名運動，就啲教友話：你咁樣嚟講係對於我哋，你未問過我哋嘅聖堂嘅意見，你就喺我哋聖堂隔離就整啲咁嘅嘢。點解咁大單新聞咧？我睇報紙都睇唔到嘅。冇㗎，呢單嘢係因為我內部嘅人，我先知道咧。咁啊，原來發生咩事咧？咁當我諗間聖堂入邊嘅天主教徒唔係全部都係衰人嚟嘅，咁都好多好人嚟㗎嘛。大部分啲信德教咁樣，有啲人但係同時都係某啲嘅社團嘅人。澳門啲比較出名嗰啲咧，懶係代表街坊嗰啲咧，唔好講名啦。佢就話咧，原來民政總署咧當時候咧，佢點樣諮詢嘅咧？咁啊，佢揾咗啲人，嗰啲係所謂嘅某啲街坊代表啦。嗰啲阿叔乜嘢都唔識嘅喎，一日淨係識捉棋啊，得閒去 social 下咁樣嘅啫。問佢：喂，起個垃圾站好唔好啊？好。咁啊，代表咗諮詢咗嘅咯喎。跟住問下你咁啊，等於諮詢埋。佢係問卷嘅形式去問。即係唔係啊？純粹問佢嘅咋。純粹問佢你覺得好唔好啊？跟住話好啊，咁啊記錄咗話原來當地嘅街坊代表都支持起垃圾站，就咁樣喎。即係街邊揾到個叔就係代表啦，代表埋你。係啊，代表埋你㗎啦，係即係嗰種諮詢方式原來係咁樣嘅喎。一啲都唔科學化，係神化㗎。係啊，係神化㗎。佢覺得佢問邊啲人係會 OK 就咁，佢用一種咁嘅諮詢方式，你諗下邊會？喂，唔得喎，教堂隔離喎，點解唔問下耶穌基督啊？咁神化。個神父覺得被侮辱啦，咁最後呢件事鬧大咗，咁之後佢個神父都要號召一班教友同民署去講數啦，最後起唔成㗎。咁下下都要人哋抗議，都叫人哋嘈，咁其實真係脾氣都懶發㗎嘛。作為澳門人，都唔想咁嘈㗎嘛。我自己角度嚟講，我就唔係好反對起一個垃圾站喺個聖堂嘅隔離。如果佢整得好好睇睇靚靚仔仔咁樣咧，我相信都唔會太大影響。但係問題就係點解你民署嘅諮詢機構係咁無能、咁不堪嘅咧？會唔會蝦你？以為啲教友咧就和善啲，而家起喺豪宅隔離咧，啲暴發戶就惡死能得，梗係唔會起喺豪宅隔離啦，係嘛？係啦，即係我哋覺得係即係個神父覺得被侮辱啊！我教佢用冇面啊！即係覺得你有啲社團就你又去諮詢，我啲社團你又唔去諮詢。你問過我意見未先？你冇問過我，而家點都反對嘅。係啦，所以作為澳門人咧，最好真係多啲留意，會唔會係自己個區無啦啦被代表或者係政府？哇！原來有個 plan 已經同你諗好晒點變成一個旅遊嘅景點啦！你以後想搭車、想行路、想行步路都難啊！話俾你聽。冇啊，幫我呢條街變行人區㗎啦，冇問過你揸電單車點算㗎？咁點算咧？所以有時候我都想借住呢個節目去講翻呢樣嘢，就係澳門人小心一樣嘢，唔好亂咁被代表。為你社區上邊每發生一件小嘅事、大嘅事好，都積極啲出聲。咁有啲時候咧，唔好話邊個被代表啦，大家廣納咗好多意見之後，原來可能你發現咗人哋嘅意見係 OK，原來只要微調一下都適應到你嘅生活㗎喎。好啦，明白晒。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又係聽歌仔嘅時間啦。講起點歌咧，其實我好中意聽陳奕迅嘅。係啊，我都係喎，咁啱嘅喂。我哋整翻首《富士山下》聽下得獎啊嘛。哎呀，啱晒啊！我嘅飲歌嚟㗎，唱 K 成日唱㗎。真係，咁快啲聽下先。係咯，好啦，而家去歌啦。
喂，你係咪播錯啊？呢首咩歌嚟㗎？點解？唔好意思，播錯咗首叫《蝗蟲天下》。係啊，咁點算啊？出咗街，算啦，大家細心欣賞。係。蝗蟲你的確欠打，巴士、港鐵、小巴、餐廳、酒店、商鋪內亂叫喧嘩，難道你不覺醜嗎？街邊點煙踎下，跟手比個掃蝦，將金滿地灑。其實見這個國家偷呃拐騙到家，高呼一句中國人誰人亦怕。從國化名叫支那，一早走遍東亞，一天一句普通話將我同化。來香港闖我邊境，愛侵佔地盤是你本性，寄生到身份終可以得確認。蝗蟲大肚像異形，懷孕入境卻未停，無人能阻止他搶獲身份證。從lon在醫院孵化侵佔病床後再走數，你可會被愛中感到很憤怒？其實怕兩代前途全部被侵蝕未嚴重。設下這圈套，每天講中國多好，對着我洗腦。誰在我境裏放聲，不懂分寸叫囂，不可一世口氣大話語輕佻。如沒有中國關照，香港已經死了。香港都算真多，得中國唔少。從沒有所謂最醜，根本只有更醜陋。皆莫負解決，路仍然未夠。無論打尖放飛劍，都不感到丟臉。天天譴責得多，都感到煩厭。如今的這個香港，已給那害蟲逐寸收購。嘆息這當天光輝已經過後，平民汗血尚在流，蝗蟲就搶盡食油。誰能憑這意將獅子山拯救？難保有天把假貨中國運來讓你選購，把假貨於香港黑店中發售，無視你拼命跪求，蝗蟲亂港亦未停手。假麵包、假奶、假雞蛋、假醋、假酒，你能說都有。誰都驚恐有天災，對匪國暴民又要捐送，這可算香港給中國的作用。財物盡獻奉害蟲，平民越捐就越窮，誰人能交我怎樣不悲痛？何解在香港的我超過10年被你呃透？假中有假香港怎會可接受？窮人在閉目淚流，蝗蟲就講極唔走。炒地都不夠，炒車、炒水貨、炒樓，佔盡我所有。往日靠打拼，港英的繁華光景，再沒有保證。